Hello， 大家好，嚟到致富通嘅有機可乘 Dicky。咁啊，當今當中咧，仲有邊啲行業真係有個機會喺度咧？其實我覺得我哋過往呢幾集咧，都已經揾咗一啲，而家大家都好希望仲係加入到佢哋行業，即係喺香港都算係好耀眼嘅。係啊，即係我哋要講啲嘅朝陽嘅行業咧，喺現今嘅經濟嘅大環境咧，唔係冇嘅。咁但係咧，就真係我哋唔可以固步自封，沿用翻以往嘅思維，就係諗翻啊，以前香港咪就係嗰幾條支柱，係幾好幾好幾好。係啦，金融啦、地產啦、工商支援啦、出口啦，以至到咧可能仲有旅遊業啦。咁今時今日咧，就真係淨係講金融兩個字咧，其實係一個好遼闊嘅行業，唔係一個行業。當中可以細分很多不同的環節嘅。今日兩位嘉賓就可以跟我哋講一個話題咧，就係而家都係一個很熱的話題，就是家族辦公室啦。咁啊，請嚟星勢的兩位最核心的管理人先嘅，請阿 CEO 啦 ，Joel， 歡迎你 ，Joel。Hello，Hello， 啲見你好，你好。跟住 Morris， 咁你就係主管，咁啊，基本上咧即係資產管理啊、銷售啊，全部都歸你管啊咁。咁啊，先同阿 Joel 傾偈啦。咁我知道咧，你即係入行嘅年資咧就唔短㗎啦嚇，雖然你個樣子就好年青啦，咁但係咧可唔可以講你少少嘅即係背景呢？因為你就唔喺香港讀書嘅，但係呢個可能係你優勢，因為咧我哋香港人講叻極咪兩文三語，頂多學多一種外語，但係你唔係喎。哇！淨係咧方言啊、外語啊，我一隻手好似數唔曬喎，你自己講坐埋一堂，佢可能咩都講到。梗係啦，最勁嘅呢樣啦。其實本身係新加坡人啊，數喺新加坡長大，數母語本身就係英文。英文啦，係啊。咁我哋普通話都係基本嘅。係當然啦。跟住仲有咧，係因為祖輩嘅關係咧，我本身係潮州人，所以潮州話一定要識。潮州話又要識。係啦。咁阿婆嗰邊咧就係廣東人，所以廣東話又。一定要識，又識啦，係啦，但係佢又喺客家村，所以客家話又要識。咁你都係語言天才嚟噶咯喎。咁嗱，新加坡又比鄰馬來西亞，馬拉話又得唔得先？馬拉話咧就因為當兵嘅關係，所以有啲指令啊等等就要識啲。又要識。咁即係其實成個東南亞同埋內地咧，都好多省份咧，都俾你即係可以溝通曬噶咯。基本上都。基本上。呢個會唔會係即係你多年嚟工作優勢？嗱，即係而家就唔使講嘢啦。CEO 嚟㗎啦嘛，會唔會其實都有幫助？譬如話喺你過往啊，做金融啊、銀行啊，做資產管理呢個行業。當然，因為所以咧，我就2003年嘅時候就自己派自己過去上海，因為睇到嘅機會就喺中國大陸嗰邊，所以2003年就一路喺大陸做嘢，做到2017年先嚟香港。哦，哇！咁你啲經驗都著實相當之豐富，同埋你係可以話係早著先機喎。因為如果你話喺講緊即係21年前已經睇到內地嗰個市場嘅蓬勃嘅發展，你入到內地工作咧，我諗你係先驅咯，即係唔可以話第一，但係你都係，但係都算頭啖湯啦，肯定係咯，嗬。咁我想問一下，作為一個當時真係當你入到去嘅時候，點樣開始你嘅第一步呢？其實我係跟住銀行。去置業嘅，咁喺上海思行大概4-5年之後，就俾自己嘅客招去寧波，就做房地產，就係咁樣嚟。即係房地產嘅經驗你都有，係啦。咁但係你又仲叻喎，即係內地房地產嘅泡沫，即係正所謂爆破前咧，你又再轉咗行喎。咁其實真係從事一個我哋講啦嚇，即係家族辦公室嘅管理係幾時開始嘅工作？其實咧就喺新加坡2016年嘅時候就開始推廣家族辦公室。哦，咁新加坡都真係好早啊！係啊，所以2017年嘅時候我就睇到香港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機會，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blue ocean 嚟。係，所以我2017年好大南海嚇。係啊，所以我就2017年就嚟香港就 pitch 呢個香港家族辦公室呢樣嘢。哦。咁所以如果你話香港要揾個家族辦公室嘅呢個代表人物咧，咁啊Joel都肯定係表表姐啦。咁我同埋見到Joel真係每次都係好似Dicky所講早著先機，係已經係俾人哋發現個市場前咧，係已經進入咗個市場啦。又問下 Morris 啦，咁其實對於即係家族辦公室啦，或者係金融呢個行業，又同Joel嘅歷程一唔一樣咧？我當然就冇佢咁豐富啦，係啦。咁其實我都係喺美國讀書，讀完書之後都係喺傳統金融行業去做財富管理啊等等。咁亦都係喺2017年嘅時候認識，即係做嘢喺香港呢邊。咁嗰陣時其實我哋做傳統金融都見到一樣嘢，就係個客嘅需求越嚟越廣，係啦，越嚟越多，並唔係單單真係傳統金融可以滿足到客嘅需求。係咁嗰陣時就認識做嘢之後，大家就即係喺家族辦公室呢一個行業去做咯。
即當其時就一拍即合啦，就意念就接近啦。咁同埋亦都覺得咧，傳統嘅銀行業咧，可能提供到俾客户嘅即服務嘅選擇咧，始終有個局限性喺度。咁所以咧，毅然當其時算唔算係即係叫做自立門户，即係一齊即係叫做創業咁，算唔算係咁樣咧？定係啊，做咧已經係成立咗間公司嘅邀請你過嚟咁樣？都算係啦，係啦，嗰陣時佢都係喺其中一間公司嘅一個即係主管，係啦，咁樣咁係啦。當香港仲未係好大力去推家族辦公室嘅時候咧，你哋點樣去做部署？而家大家可能就會知道呢一年咁，大家個大主題大方向都係啊。但係講緊2017年喎，好似我做咗當年所講就話，其實香港都未有人開始講呢樣嘢，點樣將呢個概念去實踐？係啦，有陣時有啲嘢做得太早咧，又可能係做得滯㗎喎。好似互聯網係啦，即係可能咧，大家都未認識啊嘛。咁你嗰陣時都係算係好即係好先行者啦。點樣教育個受眾咧？點樣令到客户明白到佢哋有呢個服務嘅需求，繼而係會簡單呢個巨立幫襯你哋咧？其實係咁嘅，因為我喺第六做嘢咁多年啦。第一係因為我見到呢個成個事已經係要傳承去到下一代，係啦。咁我哋點傳承呢？就係一個家族點樣去傳承，係啦。所以我就睇到呢個先機。第二咧就係、是其實我哋提供服務唔可以只係提供一類服務，係唔可以單一，係啊，真係唔可以單一。譬如舊式舊批嘅金融咧，我做券商，我只係做證券；我 sell 基金，我只係做基金。咁呢啲都係一個好單一嘅服務。咁依家所有嘅客新一批嘅年代，佢哋不斷需要好新型、好真誠嘅一啲好 international 啲嘢。係啦，咁我哋點樣提供俾呢啲所謂嘅 high net worth 去到高淨值嘅人士，甚至去到家族辦公室咧，或者一個家族嘅資金點樣去管理，就係點提供多元化，俾我多選擇、國際化啲嘢。咁正正好就係香港呢個最大嘅機會，因為香港本身就係一個好大嘅金融中心啊。嗯，係。咁可唔可以都具體講下咧？譬如話頭先你都講啦，唔係單一嘅服務，券商可能淨係提供最多物企業融資，再加係一啲證券嘅一啲嘅資產管理。咁但係你話好多元，咁有啲乜嘢包含喺裏面？其實咧，你諗到嘅金融活動，甚至係一個家族需要投資合併去揾唔同國家啲資產嚟投資，我哋都可以做到。呢個就係一個家辦嘅服務。係，即係話係要以嗰個家族作為第一身，去協助他哋點樣去處理好他哋嘅龐大嘅財富，去尋找機會。仲有咧就係做好咧個傳承嘅工作。咁跟住咧就要去世界各地揾機會。咦，咁都好似幾難做嘅喎。咁啊，不過講到咧，即係過往可能大家諗傳承咧，就係點樣將個財富增值啦，盡量將再多啲嘢留俾下一代。咁但係可能啦，即係疫情過後，大家見到經濟比較動盪，都會諗點樣保本啦，成日都講就話，誒而家其實係財富管理，就唔係話單單淨係話投資嘅增長回報喎。其實會唔會話喺經濟即係有一啲嘅隱憂嘅時候，反而大家對你哋嘅業務需求會更加有多啲咧？嗯，其實家族辦公室嘅客户啦，或者係我哋呢邊嘅客户啦，主要都真係以傳承為目的啦。所以其實佢哋喺投資上邊嚟講嘅話，都唔會係要求一啲好高風險，唔會最進取咁。係啦，冇錯啦，因為佢哋都希望真係可以平穩，亦都可以揾到一啲長期有增值嘅一啲嘅工具，係啦，亦都幫助到佢哋個家族財富保值啦，係啦，可以傳到俾下一代啦，係啊，所以其實過去呢幾年即係我哋見到有好多嘅客啦，都係以傳承嘅目的嚟到去揾到我哋。咁當然詢問家族辦公室又有，詢問家族信託嘅都有，係啦，因為傳承對於高淨值客户嚟講嘅話，唔單單淨係可能真係個家族嘅資產點樣去傳承啦？因為傳承當中又牽涉好多，譬如可能真係啲仔女嘅幸福其實都可以傳承，係啦，即係好似而家市面最 hit 嘅話題，係咪奧運？係啦，香港奧運攞到咁好嘅成績，其實喺在於即係對高淨客户對仔女嘅未來，其實都會去諗，係啦，即係俾佢哋可以有機會尋找佢哋嘅夢想、尋找理想。咁但係家族嘅資產點樣可以去好好保護？係啦，有增值亦都可以傳承到俾佢哋，呢個亦都係佢哋想考慮嘅一啲。既然有咁多人有需求嘅話咧，會唔會呢一行都係好需要人咧？以往就係我哋講話呢一個行業嘅專家，可能就係證券專家、基金專家、保險專家。但而家你哋要嘅人係咪其實更加好似你哋嘅業務一樣咁多元化？佢樣樣嘢都要識啊？係啦，即係嗰啲家族會唔會咧？可能咧揾學校起上嚟嘅時間咧，都揾埋你哋幫手咧，即係你要全方位照顧佢成個家族全方位嘅需要咁，會唔會複雜到咁嘅地步咧？其實。其實
真係要識得好多人，人脈要闊。咁我哋不斷咧，譬如我哋就同140多間金融機構合作，就為咗提供最優等嘅服務俾到啲高職職或者家族辦公室啦。咁至於人嚟講啦，我哋其實咧，上年開始就有一個好新嘅 program， 我哋請咗好多第二三代，教翻佢哋點樣管理自己嘅家族嘅資產，自己幫自己喎。係啊，係咁樣咧，佢哋第一代或者第二代就會放心交俾第二三代，咁第二三代都可以透過我哋間公司有專業嘅培訓，俾到佢哋專業嘅知識去管理翻佢哋自己嘅資產。嗯，因為很多時候大家就怕咧，就係成日都中國有句説話就係富不過三代，啱啱想講啊。不過咁，但係的確有需要保護個資產。係啦，因為有陣時咧，就去到第三代再傳承下去咧，往往就無以為繼。有啲難度啊嘛。咁啊，點樣去協助佢哋咧？係安然度過，亦都避免出現呢句説話咁樣樣唔係幾好聽嘅説話咧。咁啊，梗係要靠啲專家啦嚇，同埋可能要係好多技巧啦。轉頭翻嚟咧，繼續會有有機學程。大家好，繼續回到來自富通的有機可乘。 Dicky， 我記得剛才做 Yellow 都有講到，最初其實在新加坡先有這個家族辦公室業務的概念，繼而就發展到香港。不過現在看到全球其實很多地方都有這個業務。是的，而且很多人都會不明白，其實家族辦公室是什麼呢？縱使可能這一秒鐘我並沒有這個需要，我並沒有一個這麼大的家族和這麼龐大的資產去要管理的，但是正所謂呢，凡事起頭難，但係都係一步一步噶嘛。譬如話喺啲銀行嘅裏面慢慢咧進佔嗰啲高級啲嘅客户，跟住咧就變成私人銀行客户啊，咁就即係一級級咁上，又會有一啲就所謂嘅信託嘅服務。咁其實你哋作為家族辦公室，其實你係提供緊啲乜嘢嘅服務俾邊類型嘅對象？嗱，我頭先聽得明啦，都係啲大型嘅家族啦。咁但係會係一個點樣嘅規模咧？譬如話，如果真係一啲超巨型嘅家族，好可能佢哋自己都會即係請佢哋自己嘅團隊去管理佢哋家族裏面所需要嘅嘢噶嘛，就未必需要一啲外判嘅公司啦。咁但係如果譬如以你哋嘅定位，你哋嘅客户嘅對象會係啲乜嘢嘅人，同埋我哋講得即係唔係市侩，係要侩形侩聲準確啲。即係如果以資產嘅規模，係一啲點樣類型嘅客户呢？嗯，當然即係家族辦公室，我哋都劃分兩種啦，係咪有單一家族辦公室，或者好似我哋咁多重嘅家族辦公室？咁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嘅話，其實有啲好超高淨值嘅人士，本身自己已經有單一家族辦公室嚟幫自己家族去管理緊自己嘅資產。咁其實我哋面對嘅客户其實可能係真係$10,000美金以上嘅，其實都可以係我哋嘅客户。咁在呢個管理方式上面嚟講，咁我哋同傳統嘅銀行或者係一啲嘅客户經理嗰個服務嘅方式會唔同啦，因為對於好似我哋多外部嘅資產管理公司或者係家族辦公室都好，我哋嗰個管理方式我哋獨立於銀行，我哋係純粹係企喺客嘅立場嚟到去做所謂管理，係以至投資咁等等。係，即係會比較係即係叫做係獨立一啲啦嚇，一個即係傳統上高銀行可能就會站在銀行的角度去推銷產品，呢個係無可置疑嘅。咁頭先做嘢都講，就係你哋合作嘅夥伴咯，咩140多個？哇！即係有即係咁多點揀啊！即係你俾我揀啊！即係當係去食飯啊，餐牌有140多個選項，我都唔知食咩好啦。咁你嗱好多合作夥伴，好多類嘅產品，咁點樣去協助個客户去揀到佢哋需要嘅嘢咧？咁嗱，依家其實好多第二三代啦，都好國際化嘛，好多都係喺外國讀完書之後翻嚟香港為主，係咪？或者喺大陸去接捧啲家族生意等等啦，係啦。所以我哋第一頭先啱啱都提及到，我哋本身就有請自己嘅第二三代啦，多數都係啲國內嘅二三代。我哋甚至都有請到印尼華僑親自過嚟，因為我哋都見到好多東南亞啲客户嚟緊咧，係咁都係嚟香港設立呢個家族辦公室嘅，係啦。所以除此之外咧，我哋本身自己都喺杜拜、香港、新加坡、
甚至日本都有自己嘅一個 corporate office， 係啦。點解要咁做呢？係咪我哋成個集團或者成個企業啦，就睇到呢啲先機，就好多客就希望喺呢啲地方去部署佢哋嘅資產。咁我哋首先要投入呢啲市場嘅時候，我哋本身自身都要有啲投資喺嗰度。哦，係啦，所以我哋先可以同唔同嘅金融機構去合作，捆綁埋喺一齊。嗱，即係你又做到同聲同氣嘅，因為你淨係嗰啲外語都數唔到識咁多。咁但係咧，真係人哋傾，喂，我喺印尼，我係個家族，我想嚟香港，即係去分散一啲地域嘅一啲管理啊，加埋啲税項嘅優惠啊等等，選擇投資又多元化。咁但係都要睇下你哋本身個規模啊嘛。咁所以咧，就你哋亦都會係喺唔同嘅地方咧佈點啦，進行投資啦。哦，咁呢個都會係一個即係令到其他一啲唔同地區嘅客户咧更加容易取得信任。同埋可以有合作關係嘅呢一個機會咯，學下呢幾個據點咧，有冇話邊一個其實睇得到個市場嘅增長潛力，或者而家真係特別有優勢去做呢件事咧？其實我哋內部咁睇啦，杜拜其實多數做啲家族都係啲印度家族為主嘅，咁近年真係多啲中國客户，甚至東南亞客户都會問到杜拜嘅。係因為免税政策呢啲等等，但係自從一年前香港政府開始推廣家族辦公室，俾到好多優惠，甚至有 CIES 嘅計劃啦，甚至有好多高才吸引啲talent scheme 啦等等咧，其實香港嘅優勢都係好大。好似今年嚟睇啦，我哋都見到好多東南亞甚至新加坡啲企業 family office 都嚟香港嚟設立嘅家族辦公室。咁香港嘅優勢喺邊度咧？相對於你話傳統做得最早嘅新加坡喺區內嚟講，香港最好嘅優勢咧，第一佢係唔需要申請去做個加辦，所以你就減少咗一層。第二佢認可海外嘅資金，所以好多喺家族辦公室做已經做緊投資，你就可以有延續性。我唔需要我去攞個擺去香港，我又要喺嗰度開個户口，或者將成副身家搬入去香港等等。係啊，所以呢個係第二段。咁第三咧，其實家族辦公室啱啱 Apple 都提及到啦，就係需要人才。咁人才邊度嚟呢？係咪？所以香港政府真係做得好好好嘅。佢依一年真係推出咗好多好多計劃，譬如我哋有所謂嘅高才啊、優才啊，甚至去吸引 CIES 嚟吸引啲專才人士過嚟啦。透過呢啲計劃，其實係咪真係好多呢一方面嘅專才都加入埋你哋團隊啦？已經係啊！你喺我哋今年其實單獨香港嚟講啦，就已經增加到300多個員工啦。是啊，即是当行行都好像很守紧的时候，阿祖威就出手更加阔绰，大把货啊，就不断咁样可以招揽更多的人才。系啦，咁其实呢个会不会是即系我哋香港处于一个即系话行业嘅一个转型的呢一个时候呢？譬如话可能某些行业嗰个发展慢咗落嚟啦，譬如话我最简单，大家睇到经济数据都见嘅啦，譬如话可能是物流行业咁未夕阳嘅，但系的而且确系慢咗好多啦吓。咁金融行业某啲環節咧，亦都即係比會起過往幾年咧，亦都即係可能即係立咗啲啦，立咗啲啫。咁你哋咧，譬如話喺未來嘅發展裏邊，係要做邊幾樣嘢先咧？拓展海外市場嘅脈絡啊，打好自己嘅根基啊，跟住咧要即係招兵買馬、招聘人手啊，定係樣樣嘢都要做咧？咁阿總監咁，你啊梗係樣都關你事啦。策略係點樣咧？咁你又講下啦，未來嗰、那個即係業務策略策略。我諗未來呢幾年我哋都係會不斷招兵買馬啦，即係都擴展我哋大嘅團隊啦。咁其實啱阿祖友都提及到，即係其實我哋香港不斷都係有好多人才嘅計劃啦，搶人才嘅計劃啦，係咪？包括而家香港政府都推行財富傳承學院，係咪希望可以培訓多啲人才喺加辦呢一方面？咁其實我哋自己本身有一個嘅研修學院。係啦，亦都係俾到一啲嘅好似啱所講高才啦，又或者一啲對金融行業有興趣嘅人，因為其實對於加辦嚟講，唔一定係要做個傳統金融行業先至可以去加入我哋，即係做加辦呢一個相關嘅業務，因為其實加辦所牽涉嘅範疇有好多啦，係啦，好似信託係咪傳統嘅我哋金融行業、銀行啊等等審計啊、法律啊咁樣，都係屬於家族辦公室嘅其中一環。好通才嘅喎，你咁講，其實具備嘅知識都係相當之豐富喎。咁點樣可以令到譬如話舉個例啦，我一個年輕人，雖然我唔係啦嚇，咁我代表個年輕人問呢個問題，想加入啦，係啦，想加入點做咧？咁要點樣裝備自己咧？
對於我哋嚟講嘅話，因為我哋都係企前線服務於客，因為所以其實喺加辦嚟講嘅話，其實除咗金融業以外，其實係更加多嘅係服務性行業，係啦，只不過係金融上面嘅服務性行業，係啦，所以對於人嘅當然就第一一定要對個金融市場有興趣啦，係啦，而其二就係個人嘅關係一定要好啦，係啦，咁我哋先至會去考慮咯。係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呢幾年即係大力去做嘅，都係請多啲二三代，因為我哋好多現時嘅客，其實對於自己小朋友未來都有一定嘅諗法，係啦，又或者小朋友可能都係想即係二三代嘅人都係想喺香港度發展金融業嘅，係啦，咁變咗佢哋嘅爸爸媽媽、父母就會希望喺香港可以喺金融行業上面有大展拳腳啦，同埋佢哋嘅人脈嘅網絡咧，本身呢個就真係。係即係贏在起跑線嘅，相信啦。咁啊，不過如果講到話家族辦公室嘅未來啦，兩位點睇咧？其實喺香港呢幾年，咁大家見到就力推啦。你哋眼中啦，即係發展到去邊一個階段？嗱，競爭亦都與此同時，個個都話做緊喎，激烈㗎啦喎，因為個個都講緊呢樣嘢，甚至乎都唔知係咪嘅又講緊。你哋真係做緊嘅又係講緊，咁我感覺上就已經好百花齊放，係咪咁咧？我相信未來呢幾年香港嘅交易辦公室嘅發展都一定係會再迅速高增長地去發展，因為其實睇翻好多嘅數據啦，包括好似就係證監啱所推出嘅一啲報告，所以其實睇數字嚟講嘅話，其實每一年都被增長緊，係啦，所以變咗我哋睇其實未來呢幾年香港嘅交易辦公室嗰個迅速嘅發展都好犀利。另外咧就係要睇。政府點推廣啊？睇你喺深，因為家族辦公室咧需要三樣嘢，一定要齊。第一係主要齊，係咪？必然嘅呢個。第二就係我哋所謂嘅 talent， 啱啱都提及到啦。我哋點樣去揾人才？第三就係所謂嘅科技。咁我哋背靠住第六，科技已經係好勁㗎啦，係咪？咁香港政府都不斷推緊去科技化，係啊，所以呢樣嘢一定要政府去推廣嘅。係啦，最後就係家族辦公室啲優惠政策，譬如税收，譬如啱啱我所提及嘅，我可以認可境外唔同地方嘅生意嘅資金嚟認可呢樣嘢，咁咧我覺得呢個增長就真係可以期待，係啊，可以睇住佢點越嚟會越做好嘅。即係話咧，呢一個行業啊，咁其實而家咧可能只係處於一個起步，未來嘅增長咧，好可能係一個爆發式嘅增長都唔定嘅喎。咁啊，有志想加入，或者係即係好似 Dicky 所講啦，喺一個轉型喺度尋找緊新方向嘅時候咧，可能都可以考慮。係，不過記住咧，就係一本通書唔可以睇到老嘅，人際關係要好，亦都要具備通才嘅知識，咁啊，無往而不利啦。再一次多謝曬 Joel 同 Morris， 多謝你。